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 BMP280同埋 ST7735嘅，咁所以咧就會先講咗 BMP280先啦。咁大家見到嘅就係個線路圖，咁就係 BMP 嘅 SDA 駁去派嘅 SDA 啦 ，SCL 就駁去 SCL 嘅，咁個線路圖咧就係咁啦。大家見到呢個 sensor 就係 BMP280啦，咁今集咧就我嚟 check 一個嘅室內嘅溫度嘅。咁我睇睇另一邊啦。咁佢就有4隻腳啦 ，SCL、GND、SDA、VDD。咁 VDD 就駁正極 ，GND 就係負極啦。咁頭先講咗線路就係 SDA 同 SCL 就駁翻去派嗰邊嘅。咁 BMP280嘅程式就係咁樣啦。頭嗰3行就係 import 個 library 啦，包括 BMP280啦，同埋 board 同埋 time 啦。咁跟住咧就第6、第7行咧就係將佢駁咗落去個 I²C 呢度啦，就執行呢個開始執行呢個程式啦。咁就12行咧就係將讀到嘅溫度咧擺咗個 variable 叫 temperature C 啦。跟住第13行就轉去做小數後嘅一個位，咁就印出嚟，每1秒就執行1次。咁我睇睇個效果啦。咁我將隻手擺上去啦，咁你見到溫度就上升咗嘅。咁跟住我哋做第2部分啦，將測到嘅溫度咧就通過 ST7735就顯示出嚟嘅。咁個線路圖就係咁樣啦。最後我哋將2個程式合併啦，一個就係 BMP280嘅程式，一個係之前就響 ST7735就顯示文字嗰個程式啦，同埋畫一啲矩形啊嗰啲咁嘅程式啦。咁我哋先睇睇啦，就係1至到5行咧就係 import 晒所有個 library 啦，7、8行就係連接咗個 I²C 啦。咁至於10至到20行咧就係之前係顯示ST7735嘅資料嚟嘅。咁22行咧就係先畫一個 rectangle 先，係個背景顏色嚟嘅。咁最後咧就係到24至到36行啦。咁25、26頭先咧就係話咗將個溫度咧仲小數一個位顯示出嚟啦。咁同埋今次將呢個 temperature 咧轉變成一個 string 先，因為響ST7735咧佢只係接受到 string 呢種格式嘅啫。咁呢個擺咗個 variable 嘅 test 嗰度啦。咁之後咧就28至到31行咧就係之前畫一啲矩形啊成嘅。咁但係今次咧就響呢一度啦，就係呢個31行，只係除咗畫咗矩形之外咧，就係將佢擺咗落去一個 string 顯示啲文字嘅啫。咁呢個 text 就係咁樣嘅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就睇睇個效果啦。咁執行咗之後咧，就係 temperature 啦。咁第一個矩形咧就係呢一個啦，就係背景嗰個嘅包晒嘅綠色啦。第二個矩形咧就係白色最外嗰個啦，跟住咧就係白色裡面嗰個。咁跟住咧就再將佢顯示喺呢度。咁大家留意咧，就係呢個最後呢個 text 呢個擺到係最面嘅，咁先至可以冚咗白色嘅矩形，出到呢個效果嘅。咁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